你睇呢個就係中國共產黨最可惡嘅地方啦。我作為海外政協委員，我真係義憤填膺。公安部，你睇班孫仔，我哋咁強大，點解就搞唔掂個電詐犯呢？呢啲係自己走投無路去投靠電詐嘅，咁我哋就唔理佢咩？佢哋願意墮落，自甘墮落。你唔可以將人哋良家嘅細路全部綁走啊！跟住你哋又破唔到案，你哋咗強大嘅國家，我哋有咁多咩超音速導彈、咩隱形戰鬥機、咩米波偵測 F-22嘅雷達，咩都齊滅一個國家好似你四隻螞蟻咁，我 X 你哋咁強大嘅國家，我 X 你哋都搞唔掂，連自己嘅同胞俾人綁走都搞唔掂啊！你哋成條街都係閉路電視啦，成條街都係閉路電視，你就揾唔翻啲失蹤人口咩？國內一年失蹤幾多人啊？你冇乜閉路電視都盲嘅咩？所以咧，你到底係強大定唔強大啊？呢個國家真係有問題啊！咁所以喺度我哋都呼籲啊，快啲將呢啲拉去槍斃啦，真係要捉翻去槍斃。講真，你做你嘅電詐啫，大家井水不犯河水，你唔好去綁人啦。你高薪招聘個所謂啦，你老母仲要去綁人啦，咁都得。電詐老細背後嗰個老細就係房曉紅係嘛？黃曉紅得個癌症啦係嘛？所以呢啲真係有報應噶。俄羅斯喺歷史上殺咗最多中國人，佢哋最多中國領土咧係全世界第一，遠遠拋離其他國家，包括你哋最憎嘅日本啊，你哋小粉紅最憎嘅日本加埋都唔夠俄羅斯一個零頭，就咁大分別。所以你同俄羅斯好嘅人就冇好人。我同你講咩同俄羅斯合作咩無上限，全都係廢話。你都係咁咁良知嘅人。俄羅斯解體係最好嘅，冇錯。俄羅斯呢個國家一定要解體，東西伯利亞一定要還翻俾中國啊！有本事你咪去攞翻東西伯利亞咯。你睇翻嘢西伯利亞，我真係服咗你啊！西伯利亞、東西伯利亞你都冇得翻嚟啊！嗰個沖嶺啊，嗰個大湖叫咩嚟㗎？嗰個世界上最深嗰個淡水湖，貝加爾湖。你都冇得翻嚟，我真係服咗你，我真係服咗你。屌，我再唔送成，我跪低，我同你，我喺度真係跪低。你奔住台灣去有咩用啊？台灣咁細，人哋過得咁好，都係中國人，你殺自己同胞，你唔往北走，往北走嘅，佢有幾百萬平方公里等住你，你同台灣較咩勁啊？真係啊！枯葉草攞翻嚟，海參 V 攞翻嚟咧，海參崴係嘛？海參崴、枯葉島，貝加爾湖啊，咁大把嘅資源啊，林業資源、礦業資源，就我同你講啦，俄羅斯就霸住個茅廁唔攬屎，喺佢嗰個角力得個遊戲資源啫。你你你你仲翻俾我哋中國，仲翻俾我哋中國人，我哋中國人喺嗰度，我帶頭去投資啦，喺嗰度我哋開林場啦，開咗老母嘅場啦。咦？呢個幾好啊！貝加爾湖漁業資源好豐富噶，啱唔啱啊？你搞咩搞？你搞到而家成個俄羅斯北邊有人啊，嗰幾百萬平方公里都冇人啊！你就佢浪費晒啦，倒不如喺台灣河嘅貝加爾湖啦，咁老母。台灣你睇佢做咩啊？台灣過得咁好，台灣人均 GDP 4萬幾美金，台灣民風咁淳樸，國泰民安，你搞乜嘢做咩啊？你咪係做業咩？俄羅斯人嘅三亞最多都可以啦，歡迎佢哋嘅三亞旅遊，絕對歡迎佢哋。我哋係文明之邦，佢哋嘅中國旅遊，我哋唔會蝦佢哋，絕對唔會敲詐佢哋。相反，我哋中國嘅法律仲要保護佢哋添啊！俄羅斯遊客、俄羅斯僑民、俄羅斯學生、俄羅斯商人都係受到中國法律保護嘅，但係我哋都絕對唔可以縱容俄羅斯政府同埋俄羅斯警察黑社會去欺負我哋中國僑民啊！喺俄羅斯嘅中國人，無論係讀書定做生意嘅人，俾佢哋欺負到咁樣，拜拜啦，拜拜啦！好風箏你滾啊！台灣要駐軍就得啦。
你算咩風箏啊？你同我講你係邊個？你係邊個？風箏你個大，風箏你係個，你聽清楚未啊？我呢個頻道唔歡迎你啊！你同我哋三觀唔啱，你阿媽帶你滾去皇朝，去黃志安嗰度啦，捉你阿媽個逼君。唉，咩駐軍就得？你係邊個啊？你如果姓習，我哋嚟講，我收翻我啱啱講過嘅所有說話。你只要係姓習，你係冇個屋企人，我就收翻我所有說話。點解啊？因為咧，佢係利益決定噶。如果你係個中國老百姓，你就係你個蠢仔。你睇下駐軍駐你阿媽個逼，台灣人過得咁好，你係咪妒忌人哋啊？啊，想拉埋人哋一齊過苦日子咩？你係咪過緊苦日子嘅人啊？你唔好同我講你有幾咁幸福啊？搵唔搵到工啊？你病咗你醫得起咩？啊，今日我哋嗰個台幫我剪片嗰個台灣人播放量特別高嗰啲小片段有話，老王你喺度扮嘅，我就係河北農村嘅啫。我哋嗰度點幸福啊？我哋個病都唔使錢，我扮咩啊？依家我最少有20個河北農村親戚，我爸媽都係河北老家，我 X 邊有唔係農村親戚嘅？邊個咁病啊？仲要大病就死硬啦！我 X 啊，仲話佢病唔使錢，你仲想我係外國人咩？玩意嘅嘢，呢個風箏咁大，我 X 大家唔好拉黑佢，唔好拉黑佢，淨係抖咗面啊！要睇下佢點樣同我哋鬥嘴。你去過台灣未啊？你了解台灣人未啊？你睇下鄭麗文，你以為鄭麗文講嘅就代表晒台灣人咩？鄭麗文係共產黨特務嚟。受虐狂嘅玩意係嘛？成日喺度講台灣民主點唔好啊，包括黃志安啊，成日講台灣民主點唔好，就係一班太監喺度認真分析性生活有咩壞處，性生活有咩缺點，性生活對身體有咩損害，一班俾人哋佢哋咧去到邊度？咁我呢個頻道居然有呢啲佢哋媽駐軍，駐你阿媽喺駐軍，我屌！好唔容易先有一個中華文明底下嘅民主國家，民主體制好唔容易，中華文明嘅偉大啊！依家民主體制淨係得台灣，新加坡都唔係啊，淨係得台灣，幾冇值得珍惜。我屌咁細路要做太監，仲要拉埋人一齊做太監。